咁啊，蛋黃油醫濕疹條片咧，呢排真係爆紅啊！咁啊，唔知你試咗未啦？咁啊，其實西醫咧都有醫濕疹嘅秘方嘅喎。咁啊，即係叫做秘方啦。咁啊，唔知點解咧，比較少人知道，我覺得。咁啊，更加少人試過啦。咁但係咧，個效果又非常之唔錯嘅喎。最重要嘅咧，就係呢個方法咧，就所費無幾，非常之簡單，自己喺屋企都可以自己做嘅。咁呢個方法咧，就叫做做濕敷之前咧，當然最好都係諮詢下你嘅醫生嘅意見，咁就肯定佢係濕疹啊，咁同埋適唔適合做濕敷就最理想啦。咁皮膚咧由好多層緊密排列嘅細胞所組成嘅，咁皮膚表面咧亦都有一層好薄嘅水分，幫我哋咧擋住出邊外界環境裡面存在嘅惡菌啊、致敏原啊、刺激嘅物質咁樣嘅。咁而呢層好薄嘅水分，另一個作用咧就令到你皮膚表面咧冇咁容易痕嘅。濕疹嘅人嘅問題咧，就正因為呢層皮膚嘅水分唔足夠，咁冇咗呢層水咧，咁啊當然會痕啦。咁再者咧就話冇咗呢層水分，就擋唔住出邊環境裡面嗰啲刺激物質，嗰啲刺激物質冚聲咁走入我哋身體咧，咁就會引起濕疹啦。今日同大家講嘅濕敷咧，其實個作用就係將水分加多啲落我哋皮膚裡面，從而達到減低痕癢，同埋咧就增加皮膚屏障功能嘅作用嘅。好，講得太多呢啲咧，大家都唔想聽噶啦。咁不如我哋直接示範俾大家睇點樣做濕敷。材料非常之簡單，就3樣嘢。第一，我哋需要1兜暖水。第二樣，潤膚膏。第三，管狀紗布，好似水管咁樣嘅，可以穿過去嘅。我就用我手臂嚟示範一次俾大家睇。咁當然濕敷咧用喺腳一樣得嘅啫。咁我哋咧要將呢個合適長度嘅管狀繃帶咧就剪出嚟備用嘅。咁度嘅長度咧，咁當我要包住成個手臂咁計啦。咁由大概咧我膊頭呢個位置起度，咁咧一路度咧就度到大概我呢個手指呢個關節嗰個位置度咁樣，即係大概咁樣。好，咁大家注意喎，我哋要剪2條出嚟嘅，咁而第2條咧係要比第1條長啲咁多，咁有咩用咧？等間大家就知㗎啦。咁就剪第1條，好，咁我哋將佢咧搭埋一齊，就剪第2條。咁記住咧係長多啲咁多，哦，咁大概咧呢啲位置開始剪，哦。咁咪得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將短嗰條管狀繃帶咁擠落暖水裡面備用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將潤膚膏攞出嚟，我哋要將大量嘅潤膚膏搽落個皮膚表面上面，搽勻成個手臂。下一步咧，我哋要將浸喺水裡面嘅管狀繃帶攞出嚟，咁盡量咧扭乾啲佢。咁跟住咧，我要將呢個管狀繃帶咧，慢慢咧就套落我手臂上面。其實咧，大家可以喺嗰個管狀紗布嘅一邊咧剪個窿仔，俾個手指公通過咧，咁就套落去嘅時候咧就冇咁容易走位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將乾嗰層管狀繃帶套喺濕呢層上面。咁因為外邊嗰層繃帶咧要完全遮蓋晒裡面濕嗰層繃帶，咁所以咧最好咧外邊嗰層就係長少少先有用嘅。咁我哋做完呢個濕敷之後咧，裡面咧感覺係非常之涼涼爽爽舒服嘅，好水潤嘅。咁但係外面咧就好乾爽嘅喎。就算我用紙巾印表面咧，基本上都印唔出咩水分出嚟嘅。咁我哋好多時咧都建議病人咧就臨瞓做呢個濕敷。咁你做好晒濕敷之後，因為外邊咧就非常之乾爽嘅，咁就夜晚瞓覺嘅時候咧都唔會話整濕啲睡衣啊、整濕啲牀啊、被啊咁樣咁麻煩啦。其實咧一般咧都可以用過夜嘅。
呢個好問題。咁咧，當裡面嗰層濕嘅繃帶慢慢變乾之後咧，咁嗰個痕癢咧就會翻嚟㗎啦，咁就會好唔舒服嘅。咁但係係咪咁樣就代表要將個濕敷除咗佢抌咗佢咧？其實唔係嘅，大家咧可以將嗰個乾嗰層繃帶咧就將佢除咗出嚟先，跟住咧就用嗰啲好似人哋燙衫嗰啲噴嗰啲擠水嗰啲咧，噴啲暖水落去，將裡面乾咗嗰層繃帶咧整翻濕佢，跟住再套翻一層乾嘅繃帶上去，咁就可以繼續敷㗎啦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嘗試下。咁有幾樣嘢提一提大家咧，就係嗰個管狀繃帶咧，其實好多 size 嘅。咁另外咧，就如果小朋友做的話咧，咁就要留意下啦，就千祈咧就唔好嘗試喺個頸嗰度做，咁因為驚有意外，有啲小朋友箍到，咁就唔好啦。另外咧，如果你嘅濕疹咧係非常之發炎得犀利，咁譬如出晒水啊、紅晒咁嘅話咧，其實就唔太建議做濕敷嘅，因為驚嗰啲發炎咧會仲犀利一啲。咁多謝大家今日收睇呢條片，咁希望咧呢條片對你有幫助。咁如果大家有朋友親戚係有濕疹嘅，咁都歡迎咧將呢條片 share 俾佢哋，咁希望幫到佢哋。咁如果大家有其他問題嘅，就歡迎可以留言俾我。咁多謝大家，拜拜。